實驗係睇下咧呢4樣嘢咧邊個咧會浸咗。佢而家響起啦，夠鐘10分鐘啦。睇下而家咧嚿海綿同埋個毛巾係咪真係有吸到水？魚真係吸到少少水㗎喎，咁你睇下海綿有冇吸到啲水？呢個咧嘅雨傘筒咧，擺咗條毛巾咧同埋呢個海綿入去之後咧，係成功吸到水嘅。到咗落完雨晴天咧，你就可以將海綿啦、毛巾啦、樽啦，同埋呢個細個嘅樽蓋晾乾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循環再用。